我叫陳卓華，英文名叫 Billy。我喺香港做咗好多年嘅燈光設計，同毛俊輝導演合作就都有一段都幾長嘅時間。我諗喺呢個層面上面，我想試多啲唔同嘅嘢嘅，係啦。傳統戲曲可能燈光上邊嘅要求通常都冇咁複雜。我哋之前都傾過即係第一段別窯就用比較傳統嘅方式去做。我哋成日都話舞台上面其實所有嘢都係幻象，我哋都唔會覺得嗰個就係真實嘅嗰個佈景。但係喺龍貫天出場嘅嗰一刻，其實我哋應該見唔到個室內。咁我最初冇用呢個手法，就因為我都唔係好敢話咁快就將佢融為一體，或者將佢直頭唔當佢係室內先咁樣。因為呢個係好比較 modern 嘅一個戲劇會處理嘅方法咯，係啊。咁喺戲曲入邊就相對可能會少，即係可能睇開戲曲嘅觀眾就會覺得比較會少見啲。本身服裝嗰啲唱腔都唔會話走甩咗個傳統，咁我哋都係要喺嗰個古仔嘅真正嗰個氣氛入邊去着手。同 Ricky 我哋其實都合作咗好多年。我哋傾佈景嘅時候，通常我哋都會一開始就已經參與。聽完 Mo Sir 嘅簡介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就大概知道，其實我哋要處理嘅有3個大嘅空間咯。因為而家其實係根據嗰個劇情，佢就 Mo Sir 就想變3個好唔同嘅樣出嚟。喺舞台上面呈現嘅咧，當然係就係由第一幅觀眾會見到好長嘅牆開始。其實佢好簡單嘅，佢係一幅平面嘅牆，我哋唔需要特別做好多嘅 texture 落去。咁但係我哋會喺光影嘅用法上面，其實我好想強調嗰個深度。最初嘅諗法就係其實3幅係完整嘅冇罅縫嘅牆，就咁延伸到去 upstage 嘅後舞台。女主角就喺嗰邊度走出嚟。咁佢走出嚟嘅嗰個過程，我覺得應該可以光係可以做到，令到我哋見到呢個台咧，比我哋真實見到或者真實用緊嘅深度更加深咯。咁佢有個遠景，而之前男主角就喺前面有個前景。我哋好強調主角本身自己有陣時我哋會喺佢嘅角度去睇整個世界。可能有陣時有啲燈光嘅變化係基於佢自己嘅心情。生於中途，長於中途，西涼與我遙不可及。三姐，香港嘅粵劇相對會少啲嘅，因為大鑼大鼓有陣時你唔會好能夠用好多變化。我盡量想做嘅就係喺一啲啱嘅 moment 就將戲劇本身嘅力可能用光去控制，即係可能觀眾會睇到一啲比較集中啲嘅光。心靜平貴對你唔住，但係有啲就係真係會跟住個劇情，跟住個角色嗰個心情或者佢嗰個氣氛去改變。咁尤其是係有啲係顏色上咯，因為顏色可能會比傳統戲曲而家用嘅顏色係會多少少。而家會議我哋做到嘅咧，就係嗰個空間嘅變化已經好唔係一般嘅戲曲嘅範圍。咁我就喺嗰個空間上邊着手多啲嘅。